有一個超強嘅優惠，呢個咧就9宮格任揀嘅優惠，9個款式中咧你揀一個，咁就係98蚊，係免費送嘅。總之你買一樣嘢，無論你係買98蚊，你都可以有個 AI 分析儀送俾大家。所以咧今次真係抵到癲。女神細胞機咧，主要嚟講咧可以做到啲用翻一個螺旋星嘅滲入咧，令到你底層嘅細胞咧充翻呢一個能量啦，同埋咧令到你咧有脹卜卜嘅效果啦。然後咧做完女神細胞機咧，佢就會咧有一個收緊嘅效果啦。而呢一邊咧就係個重量咧係會重好多嘅。大家可以近鏡睇下佢嘅毛孔，呢邊嘅毛孔咧就會光澤度高咗啦，同埋毛孔咧就會細咗。但係咧你睇下呢邊啲色素暗沉啦，同埋呢度咧毛孔咧係會比較大啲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1064嘅激光嘅嫩膚啦，就好啱咧而家呢個天氣啦，除咗可以幫你軟化咧你個角質層之外咧，幫你改善到咧色素嘅問題啦，同埋一啲暗瘡性嘅印嘅問題嘅。但係咧就幫你促進膠原增生啦，做翻咧雞蛋咁滑啦。第二個咧天氣啦開始變熱啦，咁我哋底層嘅水分咧就會鎖唔到噶，你就會有一個咧叫冰鑽再生系列，令到你嘅細胞咧充滿翻能量啦，充滿翻水分啦。咁到時你就可以做一啲高能量嘅儀器啦，更加吸收。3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展示緊呢個女神細胞機啦。咁做嘅時間咧，你會覺得咧有少少微暖嘅啫，好補水噶咯喎。但係點解佢好似補極都補唔到？就係因為佢個皮膚屏障受損。咁所以咧女神細胞機咧係適合咧任何嘅皮膚都可以做，佢咧做翻一個修復啦，令到我哋底層嘅水分咧冇咁容易流失啦。想令到咧我哋嘅護膚品咧可以更加吸收咧，其實咧做女神細胞機咧就會係好好多啦。咁好似一啲暗瘡性嘅皮膚，如果佢一旦真係有好多炎症啦，而底層又唔夠水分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嘅炎症咧就唔會好嘅。我哋而家講到佢咁勁咧，佢都係98蚊。第4項出邊咧，平時你哋做開嘅頭療咧，一般嚟講咧都會係一個花灑式啦，或者係一個水療嘅頭療啦。但係我哋呢個唔係做啲咁簡單嘅嘢，會用一個咧以色列咧一個精油啦，1秒咧就已經入血噶啦，亦都可以咧幫你咧頭皮咧做翻一個 relaxing 嘅，用一個咧紅外線嘅機啦，幫你咧個頭療咧逐條經絡咧幫你疏通翻。我哋除咗可以咧防脫髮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咧令到我哋嘅額頭紋少啲啦，又有微電流啦，咁佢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提壓放鬆翻啦，改善你嘅偏頭痛啦、失眠啦，亦都可以咧防止脫髮咯。如果想要 relaxing 嘅寶貝，請你揀4啦。德國咧有一個牌子咧就叫做 Bubble， 係咧最出名係無菌嘅精華，好多寶貝搽嘢都係唔吸收，其實就係屏障嘅問題。而益生菌咧就可以咧幫你做翻你皮膚上面嘅屏障受損啦，同埋我哋皮膚嘅軟熟度係 handmade facial 嚟嘅，好少師傅識得用人手去做嘅。咁個咧就拼第4個嘅話咧，咁你嚟到咧就全程 relax 啦，又可以用人手按面啦，幫你做下啲經絡啦、排毒啦，亦都可以咧做埋一個失眠嘅問題咯。如果真係壓力大嘅，我建議客人揀5同4啦，5行推肚啦，見到咧有啲肚足喺度啦。咁好多時咧我哋咧 period 嚟嘅前後咧，可能都會有一啲便秘嘅問題啦，同埋胃脹嘅問題啦，條腸都會塞咗啦。佢既可以咧幫我哋去咗一啲胃風啦，可以幫你咧舒緩翻你嘅 poop 去唔到啦，同埋我哋月經嚟嘅時候咧要做暖宮啊嘛，係咪？佢講嘅，如果你係想可能有 BB 啊咁樣咧，佢呢個會令到你嘅子宮咧係健康啲、暖啲。咁當你個子宮夠暖咧，你先會暖到個 BB 能夠着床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女士咧做呢個既暖宮，又可以幫你咧 slimming 嘅效果啦，推翻你嘅穴位啦，同埋推翻你咧啲收水嘅位置。如果想瘦身嘅，6一定係走唔甩，覺得咧會好痛啦，因為人手會拍骨啦，會幫佢咧做翻一個咧提拉緊緻啊、開穴嘅。但係我哋而家咧係會用機嘅，係按完幫你做機，呢個先叫日本小和尚。跟住我哋咧再會做機，幫你咧解決翻等陣做嘅時候唔會有咁痛啦。如果你話咧皮膚咧有色素咧又暗沉咧又攰嘅皮膚咧，做呢部機咧就已經有晒你想要嘅功效啦。1佢可以排毒啦，2佢可以幫你收緊啦，3佢可以幫你美白皮膚啦，4佢可以幫你收埋毛孔啦，5亦都可以幫你咧做埋一個頭療啊！你話呢部機係咪真係一物5用啊？各位靚靚，呢個真係主打。如果各位靚靚望到自己塊面有凹陷嘅位置，有啊，係啦，有一啲咧笑紋嘅位置，係啦，或者有一啲咧淺紋嘅位置，咁咧就做呢部機咧就真係走唔甩啦。因為呢部機咧將一啲凹陷咗嘅地方吹翻上你嘅膠原 BB， 令到你咧就後生咗，就係做呢個。如果你想做埋眼同頸，可以 special 俾你加多500蚊，就可以做埋眼同頸啦。呢個係韓國機做，咁佢呢一個咧個價錢咧係至貴嘅，大家都會想試噶啦，一定因為佢本身呢個係最貴嘅，所以真係一定要揀佢。我有啲寶貝話咧，最貴嗰啲揀晒佢咪得咯，唔使諗咯。都可以記住啊，最貴嘅都要照咗個 AI 皮膚測試先知道你皮膚咧底層咧係有啲咩問題。唔知道咧9方格裏邊咧，大家要揀啲乜嘢咧？咁我哋上嚟咧就會免費啦，同你影咗咧5張相先，咁就會照到你底層咧有唔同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我哋就會針對翻咧唔同嘅一個治療方案咧，幫你哋揀翻嘅。咁你 Air Drop 翻俾你。係啊，可以 Air Drop 攞走埋。嗱，9號仔咧就係你最中意嗰個啦，就係話呢部機咧，佢既可以咧幫你做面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咧幫你做埋個 body 嘅肌肉嘅脈衝啦，令到你底層咧嗰啲咧乳酸排走。所以咧一啲咧包腿啦，一啲臂啦、手臂比較大嘅人啦，或者有啲肩頸膊痛嘅咧，網球手咧都可以咧做翻一個咧經絡嘅排毒嘅。你由頭到尾都可以做到。以下咧新客戶咧先可以選購嘅，任何一個新客戶咧，咁我
梗係建議你哋揀98蚊加3啦，因為一生人只能夠有一次機會嘅啫。嗱，面又可以做啦 ，body 又可以做啦，固然之咧，咁三樣嘢揀晒嘅，先係294蚊啫，抵到爛。咁我哋咧除咗旺角之外咧，銅鑼灣咧亦都係可以做嘅。記住，我哋嘅美容優惠有90日嘅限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由咧 WhatsApp 開始咧通知你哋開始，咁就開始嘅90日裏邊就可以使用噶啦。